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同行者嘅 channel，我係藍藍。一朝早送完招積仔返學之後呢，就好開心啦。我約咗個朋友去食早餐，所以呢，送完佢返學就即刻去搭車。搭輕鐵嘅時候，逼到簡直變咗三文治啊！而家我要嗱嗱聲行先，因為佢已經喺元朗等緊我啦。我剪咗呢個新髮型之後呢，佢今次都係第一次見我，所以睇下佢咩反應咯。可以剪。我係咯，我嗰陣時都係咁樣同髮型師講啊，但係佢話唔得咁樣喎。點解啊？佢話太短喎。唔係咯，但係你而家呢個又唔長又唔短咁樣咯。所以我相信好快會剪多一次。你可以自己剪咯，後邊剪唔到啊，前面可以啊。前面可以咯，但係後面真係唔得咯。係。好齊啊，同埋我覺得齊七七咁樣。你喺邊度剪㗎？喺屯門咯。你一路錄緊㗎？係啊。你今日有冇化妝啊？真係㗎，我都冇喎，我仲要生咗瘡喎。停一停先啦，點解嘅？唔好咁樣錄佢咯。你有啲緊先啦。好啦，講完我個頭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一間叫 Brava Java， 我都唔係好識讀，總之就係 cafe 啦。呢間 cafe 呢，我哋兩個都係未食過嘅，佢開9點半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喺附近行下傾下偈，等佢開門啦。跟住入去嘅時候呢，係空無一人啦，得我哋呢一台嘅啫。咁嗰陣時我哋已經動咗部機喺張台度噶啦。然後我哋嗌嗰個早餐呢係有 bagel 嘅，咁因為我未食過 bagel 嘅關係，我好想試下啦。點知呢，轉個頭個女店員呢就話冇原味 bagel，於是呢就轉咗個意大利軟包。咁頭先都講到啦，一入間餐廳嘅時候呢，係得我哋呢一台啦。咁我哋一入去已經動咗部機喺度噶。後尾呢，有個女仔入嚟呢，咁佢哋就坐咗喺我哋隔離呢張台啦。咁我諗佢應該就係唔介意入鏡，所以先至會坐呢張台啦。然後嗰個女仔落單啦，咁我聽唔到佢係有投訴我哋部機影到佢咁樣嘅。我淨係聽到佢落單嗌嘢食。咁點知呢？個男店員咧就話我哋部機影響到人喎，咁我就覺得其實你咁多台可以揀，點解你唔叫個客會唔會坐其他台呢？因為我哋一早已經入咗嚟，同埋動咗部機喺度噶啦嘛，同埋我哋兩個都係覺得服務態度係唔好啦，一入嚟嘅時候就已經冇笑容，跟住我 friend 話覺得好恐怖，好似想殺人咁。然後我哋嗰個早餐呢係有牛油果嘅，咁個牛油果呢，一嚟到呢面頭已經係好多窿窿噶啦。開過牛油果嘅人就會明我講咩。總之佢一上台嘅時候呢，個牛油果已經好似月球表面咁樣啦。然後佢每一片嘅牛油果入邊呢，都仲係有啲黑色嘢，咁然之後係每一片都要撩咯。跟住我係撩到好攰，撩到都唔想食。然後我 friend 成餐都係講咗好多次，好難食咯。同埋嗰個煙三文魚呢，佢嚟到嘅時候同喺 OpenRice 上面睇嘅嗰啲相呢，我諗我哋嗰個三文魚係大概係得一半嘅份量咯。同埋唔知點解呢，我隻碟係咁搖啊，即係唔穩咯。跟住我哋嗌 latte 啦，個女店員就問我哋要 nutty 定係 fruity 啦。跟住然之後我個 friend 就問有咩分別啦，跟住個女店員係冇出聲。最後我揀咗 fruity 啦，我 friend 都跟我揀咗 fruity。事後我又特登撳去 OpenRice 嗰度嘅評論咧，特登去睇啲負評啦。咁然後啲負評都係話啲店員敲黑面啊咁樣嗰啲。總括而言就係呢間 cafe 我哋係唔會再食下一次㗎。Anyway 啦，總之我哋一路食嘢嘅時候，除咗講下間餐廳啊同埋啲食物呢，我哋都有講下啲產房嘅趣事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嘅話呢，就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我哋可以開一集講呢啲產房趣事俾大家聽。希望大家會留言啦，同埋俾個免費嘅 like 同埋撳個訂閱掣啦。喂，如果你有呢啲，一定要切走㗎。冇第一間嗰個，好食啊！係啊，
同埋好瞓嘢大覺好多。嗯但係前好似係咪？我以前咧自己係會好冇心力、好冇動力去做好多嘢都。嗯。點解同埋我哋一齊去？因為我哋低能。係啊，因為我哋低能。係啊，同埋即係低能得嚟，我哋又傾得埋啊，咁樣。即係説到底，淨係我底蘊都係一個低能嘅人，只不過我表現唔到出嚟咯。好啦，cafe完咗，跟住我哋就一路行去 Eon 嘅期間呢，就喺度講下一啲被非禮嘅經歷啦。然後去到 Eon 呢，就睇下啲生日嘅蠟燭啦，因為拍片之後過2日呢，就係我仔生日啦。我覺得喺呢度好似燈光好過頭先嗰度，但係我上鏡係肥好多，我覺得。因為你冇着衫，其實我有着衫㗎，冇着衫，遮翻住佢先。對唔住，我想打斷一下，你突然間講到臭咧，我又好有嘢想分享啊。話說咧，即係你都知道我送翻學放學係要搭輕鐵㗎啦，搭輕鐵咧成日都冇位坐喎，好逼啦。咁咧即係好逼，即係啲人要企到好近啦。OK，咁咧佢唔會好多碌柱㗎嘛，即係你有陣時要舉高隻手咁扶住啦。OK，咁啲所有人都係咁樣啦。跟住我呢個高度啦，啲人一舉起隻手，我話俾你聽，佢個架底就係對正我鼻咯。即係如果夏天咧，佢即係有汗味都算啦，佢仲要係有酸嘅汗味咧，嗰個感覺就我想分享埋都係輕鐵啦。啲人真係好撚衰，我話俾你聽，即係啲人都係咁樣扶啦，因為啲人高咧就唔使伸直隻手啦，係咁樣啦。跟住咧，咁我呢個高度嘛，佢咁樣啦，跟住佢會係咁批爭落我頭度咯。咁你冇理由 feel 唔到噶嘛？你第一下我當你唔小心，點解仲會有第2、3、4、5下咧？唔好明咯，可能又出街都要着高踭鞋啊，咁就可以高翻少少咯。有冇俾人批？即係可能佢個架底會喺我個口度，唔喺我鼻咯。有咩分別啊？你知嗰日可能公園之後呢度勁痛，係扯住。我唔知啊，對腳喺你度。我問佢做乜你掛住我，但係你唔好錫我，跟住我怕醜啊嘛。冇咩事，唔好揾嗰啲啊嘛。就係冇事先好玩啊！你有事唔好玩。我以前去到泰國咧，啲人係以為我當地人咯，因為我真係實在太黑啦。我哋咧今朝又講到呢個人奶嘅問題啦，餵人奶。跟住咧，我咪講咗句話，其實人奶媽都有人奶媽嘅煩惱嘅，即係冇奶你又冇奶冇辦法啦，咪餵奶粉咯。但係我以前咧係真係全人奶噶嘛，跟住咧啲唔關事嘅人咧就會成日都講話人奶冇營養啊，要餵奶粉啊咁樣，即係因為唔同人有唔同嘅觀點噶嘛。跟住咧你知我仔細個嘅時候濕疹好勁啦，跟住啲人咧就會成日講啊，你啲人奶有問題啊，你啲人奶搞到佢咁樣啊，咁樣咯。但係其實佢而家斷咗人奶咁耐啦，點解佢而家仲有濕疹啊？根本都唔關事，關人奶咩事咧？但係嗰陣時就會好大壓力咯，因為好似每一次有人見到我仔，就幾乎每一次都會有人講類似呢啲咁嘅説話。係啊，係啊，其實嗰陣時都知道呢啲人呢啲説話其實係冇乜腦，但係始終自己都會有啲唔開心咯。
我哋喺 YOHO 傾完偈之後呢，就食埋一個法式焦糖燉蛋，好好食嘅。然後呢，我哋就結束咗今日嘅 We Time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記得 like 啊！